各位好，各位好，嗨，又係我 Photo 人的丁生啦。你見到我揸緊車喎，咁你去邊度啊？咁最近咧有朋友咧就介紹咧一個觀鳥區咧就俾我去，咁我話咁佢就講話，哎呀呢啲你咧未去過啲觀鳥區，你嗰啲咩 nature park 啊碎料嚟嘅啫咁嘅，咁我話係咪真係咁厲害啊？咁我上個禮拜咧就去咗一次，哇！發覺我真係好大嘅分別喎咁嘅，咁我覺得咧都值得係介紹俾大家影友咧，特別係中意影雀仔嘅朋友，去呢個觀鳥區咧嗰度咧去睇一睇咁嘅。好，咁今日咧我又再次驅車去咧呢個觀鳥區啦。咁我想順道介紹下嗰個觀鳥區，究竟大家咧如果第一次去或者大家會有機會去嘅話，究竟點樣行啦嚇？咁好，我哋出發，而家去咯喎。OK，好。好啦，我而家終於開估我究竟去邊度呢？而家其實我開車咧就去緊 Delta 市裏邊嘅一個鳥類嘅保護區，佢個名咧就叫做 George C. Whitfield Mandatory Bird Sanctuary。由溫哥華市中心去呢個地方呢，大約都唔需要1個鐘頭嘅時間就已經到噶啦。咁而家你見到畫面上面呢，我就過緊條單線嘅行車嘅天橋，喺地圖上面紅色箭嘴就係嗰個位置噶啦。呢個天橋呢，係只可以俾同一時間俾一個方向嘅車去行駛嘅，所以如果你見到條橋上面呢係有車嘅呢，咁你係需要等一陣嘅。今日我哋去呢個鳥類保護區呢，就位於 Delta 市嘅西面，佢亦都係喺 Fraser River 河口嘅一個位置。根據官方嘅數據呢，呢個鳥類保護區總面積呢係有成300公頃噶。去呢個鳥類保護區呢，你係事先呢要喺網上面登記，因為呢度嘅車位有限。所以你要網上登記，然後咧付一個好平嘅費用咧，就可以入去觀光噶啦。而家你畫面上面見到嘅就係遊客區中心，你嚟到嘅時候就要去裏邊中心嘅職員咧去做報到嘅。遊客區中心裏邊咧，亦都有唔少嘅紀念品。除咗紀念品之外咧，你亦都可以購買一啲嘅著宿，因為咧呢個鳥類保護區有啲地方咧係可以餵飼嘅。呢個鳥類保護區同埋呢個中心嘅開放時間呢，一般都係朝頭早嘅9點鐘開到下晝嘅4點鐘嘅。我呢幾次去觀光呢個鳥類保護區，俾我經驗呢都話俾我聽，時間都其實可能會好緊。如果你係可以嘅話呢，你不妨呢係喺出發去觀光之前呢，去呢個嘅中心裏邊呢去選購你啲紀念品啊，同埋購買著宿啦。喺呢個遊客中心一打開門呢，就見到2隻我哋好熟悉嘅朋友啦。佢哋就係沙丘鶴，佢哋係鶴嘅一種，佢嘅頭部呢係一片紅色嘅，所以呢，佢哋係十分之易認噶。呢幾隻沙丘鶴呢，其實呢都經常長住呢係喺呢個遊客區嘅外邊嘅，所以每次嚟呢，我都見到佢哋嘅。既然你都唔怕人啦，咁啊，不如我放低個背囊啊，同你手機啊影張相先啦。好啦，你準備好未啊？擺個靚 pose 俾我影一張相先。真係企定定俾我影相喎。相信呢，每一個遊客呢嚟到呢度呢，都一定會見到佢哋呢幾隻嘅沙丘鶴嘅，所以下次嚟嘅時候啊，不妨同佢哋合照啊。喺遊客區中心隔離呢，有一個叫 Warming Hub 嘅地方。咁如果你好似我一樣都係呢攝影發燒友呢，
你不妨呢喺呢間房仔裏邊呢去準備好你啲攝影器材啊，先一次過出發啊，都未遲啊！光明盒呢個地方呢，名副其實係取暖嘅地方啊！呢裏邊呢都家私都齊備，足夠呢你同你啲朋友呢一齊喺度開個會先，討論下究竟陣間點樣影，然後先出發都未遲。所以呢度呢都係一個幾好嘅聚腳嘅地方，或者等候嘅地方嚟㗎。你記得我剛才講過嗎？呢個鳥類保護區呢係有位置嘅範圍嘅。而家你見到呢係第一個呢係近入口嘅一個位置嘅區域。咁你可以喺呢度呢隨便咁餵飼一啲嘅雀鳥嘅。咦？可能你會問：點解餵飼地方點解冇雀嘅？其實話俾你聽呢，只要你攞啲雀粟出嚟呢，喺5秒之內呢，你就會見到好多隻雀呢就圍住你噶啦。信唔信呢？你下次試下你就知噶啦。話明係影雀鳥啊，咁我今日配備嘅器材啊，都一定係長鏡頭啦。咁今日呢，分別帶咗2款嘅鏡頭嘅，一款呢就係100至400mm 較輕身嘅一啲嘅 Tele 鏡頭，同埋另外一支呢150至600mm 較重身嘅超遠攝鏡頭嘅。呢條影片呢，我就會根據呢個地圖呢，去簡單咁介紹一下呢個鳥類保護區值得去嘅一啲嘅地方。呢個鳥類保護區呢，雖然係可以餵飼，但係有一啲地方呢，好似係北邊嘅 Tower 同埋 West 低呢，喺西邊嘅位置呢，都係唔可以餵飼嘅。呢個大家必須要注意嘅。喺呢個鳥類保護區沿途呢，你都會見到一啲嘅湖泊。裏邊咧都會見到好多嘅雀鳥，而湖泊側邊咧亦都有介紹呢啲雀鳥嘅圖片咧，即係話附近咧有呢幾類嘅雀鳥係存在嘅。但你必須要注意，所有嘅雀鳥都有季節性嘅，所以你唔可以一次過都會見到佢哋嘅，因為唔同嘅季節你就會見到唔同嘅雀仔。好啦，嚟到一個分叉路口啦，呢度呢條路咧就去 Main Trail 嘅。咁呢，如果第一次嚟觀光嘅人士呢，都應該行呢一條路。但因為我都已經嚟過幾次㗎啦，咁所以呢，今次呢，我由 East 低呢度東面呢條通道呢去行嘅。呢度呢就係 East 低啦，佢呢同 Central 低呢係好似，都係一條直路嘅。你睇下呢位先生手裏邊揸住長鏡頭，相信佢都係攝影師嚟㗎啦。根據呢個地圖呢，喺 East 低裏邊呢係有5個嘅 viewing point。我哋由 East 低一直向北行，就會嚟到我哋第一個嘅 Bird Spine。呢啲 Bird Spine 呢係最好觀賞雀鳥嘅地點。喺地圖上呢都有清晰嘅顯示，其實總共喺呢個鳥類保護區都有4-5個呢啲咁嘅 Bird Spine。所謂 Bird Spine 即係話雀仔睇你唔到。即係一啲觀鳥嘅一啲嘅小屋，入到小屋裏邊，你就會見到一個個可以開去外邊嘅窿，其實你就可以擺你啲鏡頭啊、望遠鏡啊去觀鳥噶啦。如果你係第一次嚟呢個鳥類保護區呢，我建議呢，你都係由 Main Trail 呢度開始行起。咁呢，因為 Main Trail 呢兩旁呢都有好多小湖。佢裏邊咧都有好多唔同嘅雀鳥喺度棲息嘅，你亦都有機會好似我有一次好好彩咁見到大南鷺去影低佢。雖然遠就遠啲，但係我見到佢美麗嘅一啲嘅飛翔嘅姿勢，實在咧真係值回票價。除咗 Main Trail 之外咧，其實仲有一個叫做 Viewing Platform 嘅地方，就係地圖中心黑點嘅一個地方。佢係一個大型嘅觀鳥嘅平台，喺呢度呢，你會見到好多種唔同類型嘅雀鳥，你都係值得一去㗎。喺嗰日呢，我啱啱又碰到一啲嘅遊客，佢呢就望住南邊嘅一棵樹，望住樹上面。咁我問佢係咩啊？哦，原來呢就係見到一啲嘅白頭鷹。當然啦，我就唔會錯過呢個機會，幫佢影返張靚相先。
當我哋已經行過呢個 viewing platform 之後呢，咁我哋呢就喺呢個 Central Dive 嗰度呢出發。Central Dive 同 East Dive 呢都係好似嘅，都係有一啲樹蔭嘅一啲嘅通道，而且係一條好直嘅路嚇。你呢由另外一邊呢就望去另外一邊呢，根本就見唔到盡頭嘅。Central Dive 向北行，好快呢見到左手邊呢有條通道嘅，呢條通道呢就係通去另外一個 Bird Spy 嘅地方嚟嘅。影雀鳥相呢，除咗技巧啊，同埋有敏鋭嘅觸覺之外呢，其實呢耐性都係最緊要㗎。咁所以呢啲 Bird Spy 呢，除咗即係提供一啲理想嘅位置俾我哋拍攝之餘呢，我哋呢亦都喺 Bird Spy 裏邊呢去休息、去等候。如果喺戶外嘅地方嚟講呢，就其實就冇咁方便。有時遇着冬天同埋較凍嘅季節嘅話呢，咁呢其實呢啲 Bird Spy 呢就非常之有用啦。呢啲咁嘅屋仔啊，喺呢個雀鳥保護區都有7、8個嘅。攝影師呢就入嚟啦，坐喺呢啲木凳上面，咁然後呢就攞啲長鏡就對出去呢個咁嘅窿外邊，咁然後呢觀察下睇附近有冇雀鳥，就啱角度就可以拍攝㗎啦。由 Central Dive 向北行，一直咁樣走到盡頭，你留意下你嘅左手邊，你就發覺呢度呢就有個高塔嘅。呢個高塔呢係全個雀鳥保護區最高嘅建築物，你可以喺上面呢鳥瞰所有呢個雀鳥保護區嘅所有嘅環境嘅。事不宜遲啦，就上呢個高塔嗰度睇一睇啦。喺呢度呢，要提一提大家，高塔範圍內呢都係唔可以餵飼嘅，所以大家唔好攞啲雀粟呢喺上面餵雀啊。仲有就係呢個高塔呢本身係最高嘅建築物，所以呢喺個平原嚟講呢，呢度係最大風嘅。所以如果你要上高塔嘅話呢，又或者嚟到呢咁空曠嘅地方呢，我都會建議呢大家帶多件風褸啊。如果遇着唔好嘅天氣，特別係行雷，千祈唔好嚟呢個咁嘅高塔，因為呢避免發生咗無謂嘅意外啦。好，終於上到嚟呢個高塔最高嘅一層啦。咁你睇下，真係呢俯瞰所有呢個雀鳥保護區嘅所有環境。由高塔落嚟呢，你會見到一條打橫嘅路，呢條呢就係 Loft Dive 啦。Loft Dive 呢同其他路一樣，都有一啲 viewing point 嘅，而 Loft Dive 嘅 viewing point 呢都係向北嘅，係向住北邊嘅濕地。喺呢度呢，你都可以取景去影一啲雀鳥相。以下落嚟係我今次喺雀鳥保護區所拍攝嘅照片，請大家慢慢細心去欣賞啊！今次呢，我呢位朋友真係有好介紹啦。呢個雀鳥嘅保護區呢，真係令我大開眼界。今次所見到嘅雀鳥嘅品種雖然唔叫多，但係呢，佢哋呢都係源於大自然嘅。野生嘅雀鳥呢，真係比動物園餵飼嘅雀鳥呢，真係生氣勃勃好多啊！所以呢，我今次去影雀呢，都跨住去揾唔同嘅地方。我自己晏晝飯都冇食啊！因為呢，我想發掘多啲品種嘅雀鳥同我哋影相嘅。根據我一啲嘅朋友嘅一啲嘅意見，佢話雀鳥出沒嘅時間呢，多數都係清晨，又或者係黃昏呢段時間。如果烈日當空嘅時間呢，多數呢雀鳥都會匿喺樹嗰度嘅，所以要揾到佢哋影相呢都唔容易噶。如果你有留意佢網站嘅資訊呢，佢話俾你聽，秋天同埋冬天出現嘅鳥類嘅數量呢，係遠比夏天為多。原因就係好多雀鳥呢，其實都會揀秋冬季呢喺呢個保護區嗰度休息嘅。好似貓頭鷹咁呢類雀鳥呢，佢就會冬天呢就較頻繁喺度出現啦。講起貓頭鷹呢，有個小故事分享。話說呢，有一次我同影友去傾談嘅時候，
我知道呢，佢有影貓頭鷹，其實自己都好有興趣嘅。我就問佢啦，喂，點解你唔將貓頭鷹拍攝嘅地點資訊啊擺上網啊？咁佢就即刻話俾我聽，Dennis 千祈唔好咁做啊！因為呢，貓頭鷹係一啲受保護嘅品種，立亂將咧受保護品種嘅藏身嘅位置咧擺上網呢，你實俾人話㗎。咁所以呢，我哋有時呢，去影呢啲受保護嘅品種嘅時候，都要好小心，即係呢，唔可以咧立亂將佢嘅藏身位置或者係拍攝嘅 location 呢擺上網嘅，因為你都會影響到佢日常嘅生活㗎。頭先片頭我都有介紹過，我今次係帶咗兩支嘅 Tele 嘅鏡頭，一支呢就係較輕身嘅100至400，另外一支呢係較遠嘅又重身啲嘅150至600mm 嘅鏡頭。我嘅基本部署呢就係一啲飛得較快細嘅雀呢，我就會用100至400mm 嗰支輕身嘅鏡頭，因為佢嘅機動性都較為靈活。而一啲比較飛得慢，例如鶴啊嗰啲雀鳥呢，我就會用重身啲、長啲焦距嘅鏡頭去影一啲嘅特寫。我感覺就係拍攝雀鳥呢同拍攝運動呢係有少少嘅分別嘅，因為拍攝各類型嘅運動呢，其實你都唔多唔少呢都會估到運動員行走嘅路線。基本上咧，你都會喺預計嘅路線上面去部署，然後加以去拍攝嘅。但係雀鳥咧就同運動員唔同啦，你基本上都估唔到佢飛嘅方向嘅。因為咁樣嘅緣故，所以我拍攝嘅策略咧，通常我都會對住隻雀。如果佢係停下路喺個樹幹度準備嘅飛翔嘅時候，我嘅鏡頭咧就向住佢對焦。喺等佢一飛嘅一剎那呢，我就會再連環快拍嘅。咁一般而家嚟緊即係推出嘅一啲嘅新型嘅相機，通常都有動物眼睛追蹤嘅模式。咁如果你個相機係有呢個設定嘅，不妨去校呢個眼睛追蹤模式啦。等佢一飛嘅一剎那呢，然後呢可以呢去拍攝佢飛翔嘅姿勢喎。喺呢個雀鳥保護區呢，有超過300多種嘅雀鳥，咁呢，但係佢哋呢都係出沒喺唔同嘅季節嘅，咁所以好肯定話俾你聽，我呢就除咗呢一排嚟呢度影雀之外呢，我肯定其他嘅季節呢，我都會呢過嚟呢去睇下，我會見到一啲嘅新嘅品種。呢個雀鳥區呢嘅面積都叫做相當之大，咁如果你拍攝嘅時候，我自己感覺呢，就如果可以約埋3-5知己一齊呢，就會比較安全。因為3人行啊，必有我師焉。一班影友一齊出去影相，大家互相嘅交流，互相嘅提點，有時呢係會有意想不到嘅驚喜㗎。仲有一樣嘢呢，我想溫馨提示大家嘅，就係喺鳥類保護區嘅小徑嗰度呢。基本上有啲欄杆咧圍住你呢，就建議你哋唔好係喺欄杆外邊去拍攝嘅，因為其實呢，本身嚟講呢，鳥類保護區好多地方都係濕地，個地下都係唔實淨嘅。咁呢，如果我都明白有走出去外邊呢，可能角度會好少少，但有時我都覺得安全都係一個考慮嘅因素嚟嘅。你試下可以喺小徑裏邊去攞唔同嘅角度影相啊！可能都會好啲㗎。最後呢，我做個總結，我覺得拍雀鳥照片呢，最重要都唔係咩攝影技巧啊，同埋咩器材，而係你有冇耐性呢去捕捉去漂亮飛翔嘅一剎那。當你捕捉到呢一剎那，你嘅等待絕對係值得㗎。又係一次愉快嘅經歷啦。雖然今日呢就行咗多啲，但係能夠見到唔同嘅雀鳥，亦都係影到佢哋，都叫做值回票價。如果你對於我頭先所介紹嘅呢個地方感興趣嘅話呢，不妨去呢個網站攞更多嘅資訊。我建議你嚟呢個地方之前呢，去睇一睇呢個網站，特別係每種雀鳥出現嘅月份啦，你哋都係好需要知道，同埋需要注意留意嘅地方嘅。
喜歡拍攝雀鳥嘅朋友，你仲等乜嘢啊？快啲去上網去 book 個時間啦！沙有學等緊同你見面啦。咁好啦，頭先咧我又行咗一圈啦嚇，咁影咗唔少相。我相信咧中意影雀仔嘅你咧應該咧係好值得咧嚟呢個地方去睇一睇嘅嚇，咁樣嘅。咁我頭先亦都介紹究竟大家應該點樣行，同埋帶啲咩器材嚟影相啦咁嘅嚇。好啦，咁我呢條片嘅介紹到呢度。咁如果你喜歡科多人呢個頻道，請你免費嘅訂閱。咁如果你喜歡或者中意我呢條片嘅，麻煩你分享同埋 share 俾喜歡影雀鳥嘅朋友或者喜歡影相嘅朋友啊。好，咁我哋下一條片再見㗎啦，拜拜。